喺以前機體介紹，我哋知道今次劇場版 SEED 正式出現神棍機，但相信更令大家驚訝，黑騎士小隊竟然壓制完美超級調整者基拉大和。新種族真正身份係咩？魔王機真面目會係咩？佢嘅實力有幾咁恐怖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Navina。上兩條片我哋就介紹 SEED 電影三大主角魔神級神棍機同埋 SEED 系列最強合體機，未睇記得睇翻之前啲片啊！咁相信大家除咗有一睇我片好開心之外咧，就係想知道究竟我成個月唔見咗去咗邊呢？咁啊記得睇片尾啦。同埋都係嗰句，呢條片一定有劇透成分，仲要比之前劇透得更加勁啊！所以都係嗰句，如果你驚呢，就好避啦。而講到黑騎士小隊，大家都有個疑問：點解黑騎士小隊可以壓制基拉佢哋？點解魔王機可以逼到最強神機突擊自由高達處於劣勢？而原因並唔係只係因為佢哋係新種族。講到今次 SEED 劇場版入面 ，Foundation 令我哋產生最大疑問就係亞斯蘭喺 PV 入面提到比調整者更強嘅種族，講緊嘅就係黑騎士小隊，亦即係調整者嘅進化種族 Accord。相信睇到呢度，大家都會問 Accord 點樣出現，而 Accord 誕生意義係咩？而呢一點，我哋可以喺 Special Edition 反抗命運的意志知道，一切嘅事都係由曼德爾開始。提起曼德爾，大家都會諗起 SEED 入面古老謝講起基拉身世 L4 宇宙殖民地曼德爾喺 CE30 年建造而成，而去到 CE40 年嘅時候就成為基因研究中心。喺呢個時期，自然人對下一代可以成為調整者而好奇，紛紛俾錢調整下一代嘅基因，希望下一代可以誕生成自己期望嘅理想。而當中 GMRND 研究所主任就係基拉爸爸尤連響博士，而作為基因科學嘅權威，尤連響產生想製造出完美超級調整者嘅夢想野心，因為佢認為完美超級調整者係自然人進化必經之路，為咗可以完成自己嘅傑作而製作人工子宮，而自己仔女作為實驗體，喺眾多犧牲之後，完美嘅超級調整者基拉大和就誕生啦。之後就係我哋所知自然人同調整者流血事件開端。CE55 年5月18日 ，GMRND 俾藍色宇宙向研究所發動大屠殺，而自然人同調整者嘅戰爭都慢慢爆發。呢個係我哋喺 SEED 知道曼德爾所發生嘅事。但其實呢段時期喺曼德爾進行遺傳因子研究嘅，仲有議長戴蘭達。但相比尤連響創造人類進化最完美嘅傑作，戴蘭達想做嘅係令世界減少紛爭嘅命運計劃。佢認為世界之所以有戰爭，係因為人類揾唔到自己喺世界上合適嘅位置，自然人怕調整者能力高過自己而被淘汰，調整者之間有能力優劣之分，所以作為研究遺傳因子嘅專家，佢想透過分析每個人嘅基因，分析出佢哋最出色嘅能力，為佢哋安排喺世界上嘅崗位，令每個人都可以發揮才能。咁樣，因為不安然產生嘅紛爭就可以解決，而人類作為世界齒輪就可以令世界運作落去。呢個係我哋喺 SEED Destiny 所了解嘅命運計劃，但其實呢個並唔係命運計劃嘅真正全貌，因為為咗令世界走向和平，永遠運行命運計劃就需要更高智慧帶領。而呢一個就係調整者進化新種族 Accord。睇到呢度，相信大家都會有疑問：點解 Accord 會同命運計劃有關係呢？而原因就係當時喺研究所工作嘅人仲有奧拉。當時正當尤連響研究完美調整者嘅同時，奧拉同時喺人類種族方向進行研究，而當時佢嘅研究課題就係超越調整者嘅種族。邊有可能啊？如果當時奧拉有份喺曼德爾做研究，佢依家起碼50歲，佢又點會係蘿莉啊？咁接拍落嚟，相信一定震撼大家。因為呢個先係19年前奧拉喺研究所時嘅真正面目。點解過咗19年後佢反而返老還童？呢個會唔會係奧拉嘅複製人，定係佢改造自己嘅基因呢？我哋仲未有答案。為咗令命運計劃完善，議長同奧拉合作，一同培養出 Accord， 而奧菲同利古斯就係基因注定帶領世界上嘅人嘅王同后，而根據基因決定每個人一生嘅命運，從此每個人成為世界一部分，為咗世界延伸，
而再冇戰爭喺度，大家就了解真正嘅命運計劃。但同時，大家都會有一個疑問，就係點解利古斯係阿 Cord，而答案係非常震撼，就係參加呢個研究嘅第3個人就係利古斯媽媽。喺電影入面，當奧菲同利古斯透過戒指共鳴嘅時候，我哋可以見到利古斯同基拉一樣喺人工子宮嘅設施。19年前，奧拉同一個粉紅色頭髮女仔合照，呢個相信就係利古斯媽媽。因為電影呢一幕，我哋了解到阿 Cord 皇后利古斯係以利古斯媽媽基因製造，而阿 Cord 嘅王奧菲就係以奧拉基因製造。呢個就係點解本作利古斯係阿 Cord 嘅原因。但講到呢點，大家又會奇怪點解喺 Seed Destiny 議長要消除利古斯，同埋點解作為阿 Cord 一份子嘅利古斯唔係喺奧拉身邊呢？以我哋所知 Seed 同 Seed Destiny 嘅情節，目前解釋方向只有由利古斯父母思想作切入點。喺 Seed 入面，我哋知道利古斯爸爸對於戰爭解決方法並唔係以消滅自然人種族，反而係希望兩個種族維持自己種族嘅自由，以溝通達至和平。如果利古斯媽媽係之前命運計劃呢種強制性質嘅計劃，基本上冇可能同自己理念相反嘅史基佬一齊。另外講起研究所，喺 Seed Destiny 第39集，利古斯派馬秦去曼德爾調查，而發現其中一個研究人員關於命運計劃嘅筆記。因為呢本筆記，利古斯了解議長嘅命運計劃，但同時利古斯都喺筆記了解研究人員嘅睇法。戴蘭達所提出嘅命運計劃，表面睇係對現今社會有利，但我哋唔可以忘記，人類唔係為咗世界而生存，而係人類所生存嘅地方先稱之為世界。講出呢個大道理嘅人，好大機會係利古斯媽媽。我認為呢個可能性大嘅原因有以下3點。第一就係最大證據，喺電影入面，我哋可以見到奧拉嘅相，入面其中一張就係佢同議長仲係小朋友嘅黑騎士小隊合照。但呢張相有一點好重要，就係入面係並冇利古斯嘅。呢個就係我確信喺 Seed Destiny 利古斯所揾到嘅筆記，正係佢媽媽嘅筆記。第二就係我哋見到利古斯喺 Seed 世界作為阿 Cord 嘅佢，係擁有同命運計劃完全相反嘅自由意志，去阻止戰爭以執行自己嘅意志嘅使命。而因為阿 Cord 嘅能力，都令 Plan 嘅人民信服佢。我相信因為咁先導致第3點出現，就係作為知道計劃嘅議長要消除利古斯，有機會係佢怕擁有不同意志嘅利古斯嘅能力會阻礙自己嘅計劃。講翻阿 Cord 同調整者嘅分別，到底阿 Cord 點樣創造？目前就未有相關設定。調整者我哋就知道係自然人基因為基礎，透過調整基因將各個能力值推到去頂點。呢個方式下，基拉就係最完美嘅成品。只不過阿 Cord 除咗基本能力好高之外，仲有超能力。如果都係基因着手令人類進化成阿 Cord，咁好大機會係編寫基因啊。而阿 Cord 嘅能力好強大，喺本次電影入面，敵人駕駛實力平均都係基拉級數，而佢哋仲有3種特殊能力。第一就係阿 Cord 之間無需透過講嘢溝通，佢哋透過腦電波就可以交流，而距離並唔限制於面對面。第二就係阿 Cord 有讀心能力。喺本作，阿 Cord 憑住自己高超駕駛技術同讀穿基拉心理，知道基拉點樣思考而進行攻擊，以不費吹灰之力將基拉打敗。第三就係佢哋可以透過精神干擾，令到人走入 Dark Side。當中過程就係透過精神建立聯繫，令到目標勾起過去傷心回憶，而令目標被內心嘅黑暗吞噬。而精神失控，產生幻覺，做出失控嘅行為，而受精神干擾嘅人眼神就會變為紅色。呢個就係黑騎士小隊點解可以壓制基拉佢哋嘅第一個原因，因為新種族嘅實力實在太過強大啦。而第二個原因，大家都估唔到，就係 Foundation 嘅機體科技竟然比奧布、聯合、扎多仲要更高。大家就喺度諗 ，Foundation 只係一個小國，佢點解會有咁強嘅能力去超越科技大國？而原因有2個。啱啱我哋都有講，奧拉係其中一個參與研究命運計劃嘅人員。所以第一，當佢喺 Foundation 入面運行命運計劃，每個人分配佢哋最適合嘅位置。喺阿 Cord 嘅帶領下， Foundation 喺短短時間成為無論喺政治、軍事、科技等有實力嘅新興國家。第二就係偷。而喺呢2個因素之下，佢可以製作實力以神並微嘅黑騎士小隊機體。第一步，我哋要講嘅都係黑騎士小隊嘅5色戰隊。黑騎士小隊暴風編號係 NOG M4F1F2F3F4。
而喺性能上，呢4部機係冇分別，編號唔同嘅原因，主要係呢部並唔係量產機，而係黑騎士小隊隊員嘅專用機。因為咁，每一部機體都唔同配色，而每種配色都代表一種寶石，分別有利多拉多所駕駛橙色有石榴石之稱嘅1號機，葛利芬所駕駛嘅綠色有祖母綠之稱嘅2號機，劉振強所駕駛嘅紫紅色有尖晶石之稱嘅3號機，丹尼爾所駕駛嘅藍色有藍寶石之稱嘅4號機。而講到呢度，大家都拗爆頭，佢哋嘅機體邊度係以神命名啊？而其實雖然香港譯名係暴風，只不過如果睇翻日文嘅原名，就會係黑騎士小隊 Ludora，亦即係中文嘅流陀羅。流陀羅係印度最古老神聖文本利區佛陀入面嘅暴風之神。流陀羅被稱為最強大嘅力量，佢可以發作颶風、暴風同可怕嘅咆哮聲。佢嘅外形係啡色嘅皮膚，戴住金色嘅珠寶，手持弓箭。咁喺外形上同機體最相似就係頭上嘅寶石，而且途中流陀羅係有4個頭。唔知係咪依個原因，所以黑騎士小隊暴風只有4部機。而喺官方介紹上，黑騎士小隊暴風係黑騎士嘅主力機體，而佢哋所持有嘅都係傳統武器，射擊武器就係光速步槍，而近戰武器就係對艦光速大刀，而防禦手段就係盾牌。比較特別嘅裝置就係背部光速狗縫，可以用作防禦之餘，仲可以用作攻擊。而因為武器單薄、火力不足，所以需要接武同敵武嘅無人機。見到呢個描述，自然令我哋覺得呢部機唔勁。但其實黑騎士暴風係扮豬食老虎，因為佢係一部超高科技嘅機體。第一就係黑騎士暴風嘅駕駛艙，雖然同 Compass 機體球體設計係唔同，但係佢哋同樣都係有360度嘅熒幕，可以一眼清楚周圍嘅情況。第二就係黑騎士好大機會係核能機。第一個原因喺佢個名上，我哋可以見到無論係暴風、破壞定係魔王機嘅英文，最後都係有個 A 字。聽過早2集分析嘅大家都知，以自由編號為例，當中嘅 A 就係代表 Atomic， 所以喺呢3部機上嘅 A 字都有機會係有同樣嘅意思。而同埋喺 C 世界，如果需要高能量，核能會係最好選擇。而第3個原因就係電影入面黑騎士暴風當佢以最高速移動嘅時候係有殘影嘅，而呢一點係同阿珍駕駛命運用光翼係好相似。咁所以我推斷黑騎士斗篷係幻象粒子嚟。咦？咁同核能有咩關係啊？而當中嘅關係就係幻象粒子好耗電，一般電池係唔能夠長時間用幻象粒子，但黑騎士只要飛，斗篷就會喺度。咁所以佢哋至少係用核能，而呢個原因引證黑騎士暴風有好高機動力。而第4點就係黑騎士有超強防禦，因為佢有新裝甲 FT 裝甲，亦即係福田裝甲。Femtech Armor 係新世代裝甲，基拉佢哋用 VPS 裝甲，我哋就知係用能量抵擋實彈，但福田裝甲係直接擋光速武器。你只要諗翻或者重溫上2條片我所介紹過嗰堆機體，你就會發現無論近戰武器定係射擊武器，大部分都係光速嚟噶，即係就算基拉定係阿珍打中佢哋都係冇用。第5點就係黑騎士有好高火力，呢點就係佢哋嘅無人機。喺之前介紹同 PV 分析，我哋知道黑騎士暴風因為唔夠火力而需要有接武無人機同敵武無人機支援，以彌補火力不足問題。而官方更新資料後，我哋見到佢哋嘅真身啊，分別係接武 R 同敵武 R， 佢哋編號分別係 ZGMF 1017Q 同 AMF 101Q/4。透過改裝接武同敵武嘅頭部同胸部而改造出嚟嘅無人機。改裝頭部部分，相信就係接受紅外線信號嘅 camera， 而駕駛艙部分，相信係改裝為無人機嘅裝置。而喺名嘅 R 就係 remote 遙控嘅意思。我哋透過對比接武 F 同敵武 F 就可以睇到當中分別。接武 F 同敵武 F 係 Foundation 以好平嘅價錢向 Plan 購入嘅接武同敵武，而當中所做嘅改裝就只係換顏色同加 Foundation 嘅標誌。名入面嘅 F 就係解 Foundation 嘅意思啦。喺呢一點，我哋知道 Foundation 嘅科技力量。因為佢哋有技術將舊世代機體改為無人機，因為咁黑騎士暴風就有高火力，每部機體分別會有3部接武 R 同3部敵武 R。透過機體眼睛射出紅外線嘅時候，無人機會接收攻擊信號，然後向目標發動攻擊。第6點，黑騎士暴風嘅特殊能力係識得用分身。發動嘅時候，可以見到黑騎士分身後面有彩虹光，而呢點相信係同斗篷有關。
透過發放大量幻象粒子，做出殘像停留而製造分身。而佢哋使用嘅方式，通常都係變出分身引敵人攻擊，然後揾機會反殺。講完以上呢6點，相信大家對黑騎士暴風嘅強大實力都更加了解。而下一步要講嘅就係隊長修拉嘅機體騎士小隊破壞，編號係 NOG M1A1。黑騎士小隊破壞係一部專為1對1戰鬥設計、專用於近戰嘅機體，而同啱啱暴風一樣，只要睇翻日文原名就係黑騎士小隊 Shiba，亦即係我哋打機最常見印度神濕婆。而喺了解濕婆背景之後，我認為呢部機體同濕婆有好多相似之處。首先，濕婆有破壞神之稱，所以喺香港譯名就叫破壞。而根據網上，濕婆象徵為5頭、3眼、4手。而其他講法，濕婆有6手甚至8手。而呢一點正正同破壞嘅七刀流係好相似嘅。而當中七刀流主要近戰武器包括近距離反裝甲劍冥符，而冥符係一把熱能巨劍，用嘅時候劍身會發熱變紅色，而可以輕鬆將物理盾一分為2。而第二個武器就係3把光速軍刀，一把喺左手，一把喺右手，然後有把係後。神多亂，神天世界，你以為啦？其中2把好似正義咁合體成雙頭戟，左手一把雙頭戟，右手一把劍，而雙腳上就好似神盾高達嘅光速劍，而最後背部光速斗篷就合共7刀流。而同樣近戰武器仲有個盾，盾牌上我哋可以見到一長一短嘅爪，長嗰一個就係熱能爪，使用嘅時候會變成紅色，同熱能劍一樣，輕易將物質夾斷。修拉喺近戰嘅時候配合劍攻擊而進行打擊，短嗰一個就可以射出嚟住敵人。使用嘅時候，盾牌會180度轉，然後射出。我相信大家見到黑騎士破壞7刀流，已經覺得呢部機體近戰好犀利。而除咗7刀流同濕婆嘅3頭6臂好相似之外，就連戰鬥方式都係喺劇中修拉，我哋可以見到當佢同阿珍夾劍嘅時候，佢嘅劍術就好似跳舞一樣流暢而令人難以招架。而其實當佢駕駛黑騎士破壞都係一樣。而呢一點正正同有舞蹈之神稱號濕婆好相似。濕婆無論係開心定傷心都中意跳舞，因為咁而創造出剛同柔嘅舞蹈。而修拉駕駛黑騎士破壞戰鬥嘅時候，又好似濕婆柔嘅舞蹈，以左右大幅度滑行，透過手中嘅劍同腳尖刀刃，以畫出 X 形而作出快速斬擊、旋轉斬擊，透過攻擊敵人唔同位置，令敵人招架唔住。而喺揾到機會嘅時候，修拉嘅攻擊會由柔轉為剛，由快速斬擊轉為全力刺擊，以打破敵人防禦或造成致命一擊。喺電影入面，基拉 Rising Freedom 就係俾佢打敗，甚至後期用特智意識都係唔夠修拉嘅黑騎士破壞打。而作為針對基拉佢哋而製造嘅機體，黑騎士破壞仲有針對高達殺手鐧近距離短針投射系統。當胸部裝甲打開嘅時候，就會使出聲波無針千本，無數嘅針將會令 PS 裝甲無效化。喺電影入面 ，Rising Freedom 就係俾依招令到 VPS 裝甲無效化，令到高達再冇戰鬥能力。呢度我哋由黑騎士破壞7刀流同修拉嘅打法而了解到，呢部機體就好似濕婆一樣，擁有破壞之神嘅實力。但大家着眼點唔好只係放喺武器，因為大家唔好忘記呢部機體仲有極高機動力，可以發動殘影，令到敵人好難打中佢。就算打中佢，都有防光速新裝甲福田裝甲。雖然佢係1對1專用戰鬥機，但係佢都可以用紅眼叫無人機支援射擊，又係一部集攻擊、防禦、速度於一身嘅機體。睇到呢度，我相信觀眾一定同意，雖然破壞冇光槍，但係喺武裝上同修拉技術，整體戰鬥力上比暴風強好多。破壞比暴風有一種升華嘅感覺，呢一點同濕婆同流陀羅嘅關係類似，因為濕婆正正就係流陀羅進化嘅存在。而了解完呢部機體之後，我得出一個結論，就係模型要買。最後我哋終於要講奧菲嘅魔王機體，而呢一部機如果特智意識唔係變成神棍機突擊自由極，係冇可能打得贏噶。呢部魔王機雖然係白色，但係佢個名係叫黑騎士小隊加流羅，編號係 NOG M2D1/E。加流羅又叫大鵬金翅鳥，係代表勇氣同力量嘅神。
亦係印度神話入面一種巨鳥，係主神毗濕奴嘅坐騎。而喺外形上，我哋可以見到黑騎士小隊加流羅係擁有大鵬金翅鳥好相似嘅翼，而機體上都有相當多嘅金色。只不過相比同大鵬金翅鳥似，大家覺唔覺得黑騎士加流羅更加似突擊自由？因為只要睇機體上配置，你就會發現同樣都係有土炮，又係有雙劍，仲要都係有龍騎兵。見到加流羅同突擊自由嘅相似度，令人不禁聯想突擊自由搶奪事件係同佢哋有關。就喺電影時間半年前，本來喺大天使嘅突擊自由高達突然俾恐怖分子搶走，這恐怖分子仲駕駛突擊自由高達襲擊地上嘅設施。就喺恐怖襲擊引發大災難之際，最巧合嘅事就發生啦！黑騎士小隊出現，而且仲比基拉佢哋更早揾到突擊自由高達，而毫不畏懼地直接將突擊自由高達打爆。我相信見到咁似突擊自由高達嘅加流羅同咁巧合嘅劇本，大家同我同加加連一樣，覺得所有事都係 Foundation 搞鬼。呢個時候一定有人話唔係喎，因為官方介紹到寫黑騎士小隊加流羅係 Foundation 結合 Plan 技術獨立開發嘅機體喎。而喺官方設定同埋節目 F 迪姆 F 介紹，我哋知道 Plan 係有援助 Foundation 而令佢哋可以成為獨立國家。只不過正正係呢個原因，我更確信加流羅係因為佢哋搶突擊自由之後偷技術而製造出嚟，而原因有兩個。第一就係節目 F 同迪姆 F 嘅介紹，我哋知道 Plan 其中援助就好似現實國家賣軍備嘅例子，Plan 佢哋係會以好平嘅價錢賣舊技術俾需要嘅國家，但係會唔會將龍騎兵呢個咁強同新嘅技術賣俾個小國呢？會將咁機密技術俾其他國家，實在唔合理。唔同國家技術匯聚嘅場面，我哋只係由 Compass 成立先見到，所以當中以結合 Plan 技術獨立開發嘅機體，係指偷突擊自由技術製造出嚟。第二個原因就係突擊自由被搶奪。我相信有睇過高達 C 嘅大家都會記得一幕，就係綠菜發現被大陸帽而鬥氣想駕駛突擊高達，因為突擊高達 OS 係根據基拉自己調整，最終菜就柒咗啦。咁所以由呢件事我哋可以知道，同樣根據基拉調整嘅突擊自由高達唔係一般人可以駕駛到，而喺啱啱前半部分講解，我哋知道 Accord 嘅駕駛技術係同基拉同等甚至更高水平。咁所以能夠操作基拉嘅突擊自由，第一時間出現喺襲擊現場嘅佢哋係最大嫌疑。因為咁，我以為加流羅係由偷突擊自由同技術而演變出嚟。但當我研究兩部機體相似之處嘅時候，我發現其實啱啱所講嘅破壞、暴風同無證正義都係好相似。破壞因為係重視格鬥，以多刀流為主；而暴風同命運一樣，依靠幻象粒子、高機動同對艦刀大敵人。喺到呢度，你就會發現劇場版對決由機體設定嗰一刻已經注定。而雖然呢部機體好明顯有參考突擊自由高達而設計，只不過透過結合 Foundation 技術去升華，而令到加流羅成為神級嘅存在。首先喺防禦方面，同樣有福田裝甲，完美阻擋任何光速攻擊，擁有超強嘅防禦，而且機動力十分驚人。因為喺射出龍騎兵，即係翼嘅下半部分，全部都會變成好似特製光之翼咁，發出紅色嘅光。雖然加流羅冇暴風同破壞有幻象粒子嘅殘影，但係光熱嘅速度絕對唔比佢哋慢。因為咁，無論係防禦定係機動力，加流羅都係一個頂尖嘅級數。只不過要講依部機體之所以係神級，就一定係佢變態級嘅戰鬥力。如果先講嘅就係加流羅近戰能力，近戰主要武器就係啱提到嘅兩把光速劍。呢一把劍外形有啲似西洋劍，而佢厲害之處就係配合加流羅光之嘅高機動，而令光速劍威力大大提升。喺電影入面，基拉因為加流羅高速度而唔能夠作出回避，同時奧菲會以高速度左右交錯連續斬擊，令到基拉冇還手嘅機會。而同時，因為光速劍高威力而令特質意識受損。而除咗光速劍之外，加流羅每隻手都會有爪，所以除咗用劍同腳作近身攻擊之外，加流羅仲要用手上嘅爪作攻擊。而射擊方面就有光速步槍，同埋同突擊自由一樣咁高威力嘅腹部光速炮。相信聽到呢度，大家都會覺得加流羅整體同特質冇咩分別。基拉咁都輸，即係基拉廢啦。
只不過加羅羅嘅龍騎兵係黐線嘅，絕對唔係突擊自由可以比。喺戰集度，我哋可以見到加羅羅嘅龍騎兵有兩個設計。第一就好似 Rising Freedom 同 Immortal Justice 嘅浮游盾設計，當龍騎兵射出嘅時候，每粒左右兩邊就會延伸出光束小刃。聽到呢度，大家都知我想講咩啦。冇錯，呢個龍騎兵除咗射你，仲係慢慢逼近你而斬你。但呢一點都唔係最癲。最癲就係第二個設計，就係每粒龍騎兵並唔係只有一個光束炮口位，而係有4個，一粒有4個，8粒就有32個。見到多光束炮口龍騎兵，相信大家都會諗起天意高達古老者係點樣用多炮口嘅龍騎兵去壓迫基拉，限制基拉行動空間。同樣道理，加羅羅都係可以以8粒多炮口龍騎兵射擊，不斷壓制基拉，限制佢迴避空間，再用光束都有位置斬佢。加羅羅嘅大翼龍騎兵真係好癲，只不過呢個只係加羅羅1/4嘅火力，你冇估錯。加羅羅同破壞暴風一樣，都有加強火力嘅手段，但加羅羅並唔係火力不足，而要接武 R 同敵武 R， 而加羅羅要有極高嘅火力，而有3個超大火力嘅軍火庫。大型龍騎兵金字形神塔編號係 AMO01， 現實中金字形神塔係由蘇美人、巴比倫人、愛爾蘭人、阿卡特人同亞述人建造，而實際功能係保護祭司遠離洪災。建築嘅設計就有防禦嘅功能。而今次網上揾加羅羅同金字形神塔係冇關聯，所以相信係外形有參考，同埋估計係想以神廟襯以神命名嘅機體，擁有大型龍騎兵金字形神塔先係加羅羅真正嘅形態。因為喺奧菲用加羅羅向基拉攻擊同時，金字形神塔就會發動超高火力攻擊。講到呢度，大家就會問：點解基拉唔直接攻擊佢哋啊？而原因就係基拉冇機會見到佢哋。因為呢3部金字形神塔係隱藏最終決戰場地尼賽亞後面，所以基拉係硬食金字形神塔攻擊。而超高火力武器有2個，分別係海量級飛彈。大家可以見到，如果我哋單即係數3部金字形神塔飛彈發射口，加埋至少有90個。試諗下，每個飛彈口射10粒飛彈，就已經有900粒咁多。所以喺電影入面，金字形神塔每次所發射飛彈數量多到好似當年睇00劇場版嘅 ELSE 咁多，數量誇張程度用飛彈海嘯嚟形容，而且最係自動追蹤。見到呢堆飛彈，我都好肯定，單加羅一部機就足以消滅整個扎多。而除咗飛彈之外，金字形神塔超高出力等離子炮。勒芬，金字形神塔明明喺尼賽後邊，佢點射啊？答案係呢個超高出力等離子炮係真男人，因為周長識轉彎先係真男人。唔係因為呢個超高出力等離子炮係識轉彎。原理相信係同金段高達一樣，透過誘導軌道產生嘅幻象化粒子磁場嚟扭曲光速粒子運動嘅方向，以達到互線射擊嘅效果。所以金字形神塔即使喺尼賽後邊都可以用到超高出力等離子炮。睇到呢度，相信大家一定會覺得加羅羅自身裝備加金字形神塔係一個好癲嘅機體，但其實佢做一個位係好癲嘅，就係黑騎士小隊加羅羅呢部機體都係由2個人駕駛，分別係奧菲同英格麗特。由於係2個人駕駛，所以駕駛艙同暴風破壞係唔同。雖然同樣有360度熒幕，但係雙人駕駛艙嚟嘅。座位部分坐前面就係奧菲，而後面就係英格麗特。而會咁坐，原因係因為加羅羅機體係由奧菲駕駛，而英格麗特就喺後座以遙控方式操縱金字形神塔發動攻擊。呢個座位設計令我哋知道2件事。第一就係突擊自由擊同加羅羅駕駛艙就好似基拉同利古斯、奧菲同英格麗特嘅關係。喺電影入面，基拉同利古斯俾 Atlas 挑撥離間，其中一點就係話利古斯成日喺安全地方送自己愛人上戰場打，而去到最後對決，利古斯決定同基拉一齊參與戰鬥。駕駛艙設計係一排坐，而奧菲同英格麗特就係一個坐前一個坐後，就好似深愛奧菲嘅英格麗特一直喺背後。而最後一點就係知道加羅羅真正恐怖之處。奧菲負責用加羅羅嘅雙劍龍騎兵壓住基拉嘅同時，英格麗特會喺完美嘅 timing 用金字形神塔以超高火力攻擊配合。我係單從武裝就已經知恐怖，但係唔好唔記得
Accord 嘅操作技術係平均基拉水平之餘，奧飛同英格麗特係識得讀心㗎，亦即係佢哋所駕駛嘅加流羅係超強操作、完美判斷、完美配合，再加上災難級火力嘅魔王機。咁所以話，作為 Seed Destiny 時期神級機體突擊自由，如果唔變成神棍機突擊自由機，係完全冇可能打贏依部災難級魔王機嘅。以上就係超精彩 Accord 同以神命名機體嘅解說。以上就係超精彩解說 Accord 同以神命名黑騎士小隊機體嘅講解。有會想到呢3部機竟然做咗一條30分鐘嘅片，我咁努力講呢條片，大家記得訂閱、分享、留言，同埋可以嘅就記得 Super Fans 支持我啦。最後環節都係覆留言之講近排開心嘅事。近排大家見我潛水一排出唔到片，其中嘅原因就係因為要忙住搞香港嘅活動啦，而主要原因就係大家都見到背景唔同咗。冇錯，早排同近排立飛我就忙住搬屋嘅，咁希望喺新環境可以創作更加多我自己中意、大家又覺得好睇嘅片啦。之後就分享近期3件開心事，而第一件就我都估唔到，我嘅影片竟然衝出香港啊，係有更多人睇到，就連 MadWorks 嘅小光老師都有睇我嘅片。我平常沒事的時候，都常常看一些相關的阿蛋哥啊、Lavin TV 啊、信哥啊。相信大家都知 MadWorks 係台灣拍模型改造嘅頻道，而其中小光老師超前製作突擊自由高達極空像係有睇我片去了解突擊自由極嘅 detail 位嘅。它有一個武器裝在這裡，叫做匯聚綜合子光束炮。這個翻譯是不是有點奇怪？好，我不知道它正確的這個中文官方翻譯是什麼，因為我現在是參考這個 Lavin TV， 我平常沒事的時候都常常看一些相關的。一個自己睇開嘅 YouTuber 有留意自己，我係真係好開心嘅。所以呢度要講翻句，謝謝小江老師喜歡我的影片，這真的是我的榮幸。大家對模型有興趣就記得去睇啦。而第二件事就係我同 FLC 搞嘅包場體驗活動，反應十分熱烈，所以由原本2場變成3場。希望我同佢為大家準備活動，大家會中意啦。最後就係上星期可以喺英國同觀眾一齊睇 Seed Freedom，我真係好開心，估唔到喺英國都可以同觀眾睇戲，好開心見到大家。你哋嘅說話真係好 warm，第一次同觀眾一齊睇戲傾偈，成件事真係好開心，好窩心，好似打支強心針咁。香港大家好想翻嚟同你哋睇戲，我好希望我可以在場。I wish。